各位大家好啊！咁咧今日咧就翻嚟講翻下啲 Hi-Fi 啦。咁雖然我嘅 Hi-Fi 咧就唔係咩頂級啦，咁啊都算係發燒友嘅入門級啩。咁啊嗰個評論話咧，5000蚊美金樓下嘅咧就屬於初級嘅，咁啊5000到10萬到啦，咁就係中級啦。咁你超過10萬蚊美金嗰啲咧，就先係頂級啦。咁樣，咁啊爛孖邊咁，我呢度都4000蚊美金到啦，加加埋埋都接近低級噶啦，係。咁啊唔緊要，窮有窮玩啊嘛。咁我哋唔係嗰啲大富豪係嘛？你下下買一部 Macmillan 時都成6000蚊一個 M 啦，係咪？仲要砌咁多部，我哋梗係唔得啦。咁咧就聽膽機咧就聽咗好耐啦嚇。咁而家新出嘅擴音機咧就大部分都已經唔再出一個 balance 啦，即係可以較高低音嘅。咁我聽勁歌咧就好似好冇癮咁樣。我喺2017年咧就去翻香港睇呢個音響展嗰陣時咧，就有一隻 SACD 嘅贈送版。咁啊攞呢個嚟做試機會比較好啲啦。咁而家先聽下咧，就咁出冇超低音。嗱，係咪好似有啲寡咁咧嚇？咁咧，所以咧我就而家咧就加咗呢部JBL 嘅10寸 550P 嘅 Subwoofer， 600蚊咧依家賣啊。咁佢就係10寸嘅喇叭，咁啊輸出率咧有300W 嘅啊。咁佢話最高去到500，通常都唔會去到咁高噶啦。嗱，喺你接駁個 Subwoofer 嗰之後咧嚇，咁咧你要調校一啲嘢嘅。咁你喺到呢度寫住crossover Hertz 嘅。咁建議嚟講咧，一般專家都話咧係80。咁而一般呢啲 setting 咧係50去到150，甚至係180左右啦。咁你調喺中間個大約即係已經係喺80個 Hertz 嘅樓下啦。咁呢度上邊就校嗰個音量輸出啦，咁你就可以調到去你嗰個極限嗰度嚇，但係你唔好聽到 pop pop 聲為止，咁你咧就啱噶啦。總之聽到你自己舒服嘅低音，你就停就得噶啦。咁呢個JBL 個好處咧，佢呢個 LFE 插單頭就插呢個啦，佢甚至有雙頭左右嘅。譬如我哋喺嗰個擴音機嘅後邊咧，咁你會見到有一個輸出掣嘅。咁呢個咧就係record out 啦。咁我就用咗佢咧，一個左一個右，然之後咧就接駁翻落去個 subwoofer 度嘅。好，而家接駁好，開機。咁我哋再試埋呢部安橋嘅，又睇下個效果係點樣。都係10寸，佢嘅輸出率咧就係230。咁依家我呢部安橋嘅 Subwoofer 係賣緊145蚊啊。同樣地啦，咁我哋亦都喺呢一個Subwoofer 嘅後邊咧做一啲調校嘅。咁呢個咧就寫住 frequency，即係頭先嗰個
crossover 一樣啦。嗱，咁呢部機咧佢係去到200個赫茲嘅，咁所以咧調校嗰陣時咧就唔係正中間啦，咁又要低翻少少啦，去到你係80赫茲後下啦。咁呢個 phase 我係校翻去 normal， 我就唔用 reverse 嘅。咁下邊都係一個 level 啦，又係調校到最盡，唔好 pop 聲為止啦。咁一不做二不休啦，咁就試埋呢部安橋嘅 THRC1100嘅擴音機啦，睇下用電子機播同膽機播個分別啦。咁試音之前呢，咁我調校下嗰個 M 嘅subwoofer設定先。喺 Audio Adjust 嗰度呢，咁你可以呢選擇LFE level， 咁咧呢度咧佢可以由負 negative 去到呢一個負20。咁 standard 嚟講咧，佢哋係希望咧就校到係負6以下嘅，係啦。咁我就冇負6嘅。咁唯有揀負10咯。喺你個 receiver 嗰度咧 ，subwoofer 咧，佢嘅設定，但係譬如果你係用一個 subwoofer 咧，佢嘅suggestion 就係低過4.5 dB。咁我而家係用一個咧，咁我用5個 dB 多少少啫。除咗呢一個dB 你可以調校之外咧，咁亦都可以調校佢哋個 distance 個距離啦。咁我個 subwoofer 對住我個座位嚟講咧，就大約係10尺，咁所以我就選擇10尺。咁而家就試下用電子擴音機去播翻同一隻歌。好啦，試聽完兩個subwoofer啦超低音喇叭，咁唔知大家有啲咩感想呢？咁雖然咧我就加插咗電子機去播放啦，咁都可以比較下兩個喇叭嘅質素。咁但係配喺個膽機度咧，你哋覺得用邊一部會好啲呢？咁我個人咧就感覺用翻個 JBL 咧就會係比較適合啲。因為 JBL 出嚟嘅音咧，我覺得係即係柔翻啲，即係冇咁硬啊。咁安橋嚟講咧，我覺得會係用翻喺我個家庭影音咧，即係睇戲嗰啲咁嘅低音咧就會好啦。咁希望大家俾下意見我啦，咁睇下係我諗嘅嘢啱唔啱啦。咁我對音響嘅知識咧就好貧乏嘅啫，咁有時睇下國人啊，睇下嗰個 Lee 咁睇下其他歐美嗰啲咁嘅專家嗰啲意見啦，或者玩家嘅意見啦。咁我又想聽下我哋香港人嘅意見記得留下言啦。Thank you，多謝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